今晚煮乜餸？葡瓜鹹蛋肉片湯。正片有詳細嘅食譜，歡迎前往收看。按照熒光幕嘅調味料醃一醃啲豬肉半個鐘。葡瓜切滾刀塊或者切片，鹹蛋分開蛋黃同埋蛋白，炒一炒醃過嘅豬肉，加入薑同埋葡瓜翻炒，加入熱水同埋鹹蛋黃，冚蓋煮5分鐘，加埋我哋嘅鹹蛋白落去，加些小胡椒粉，呢個湯就煮好㗎喇。呢個湯係咪好易煮呢？記得訂閱我啊！逢星期3新片上架，下個禮拜3見。